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威。今日咧介紹嘅珀麗灣兩房單位咧，就係位於珀麗灣，我覺得最方便嘅座數。咁佢就係6座嘅單位。咁珀麗灣咧6座，咁有咩咁方便咧？佢第一點最方便嘅咧就係近巴士總站啦，近碼頭啦，同埋近超市嘅。咁咧可以咁講，如果你搭巴士翻嚟咧，係完全唔需要搭月咧，就可以翻到自己屋企噶啦。事不宜遲，咁我哋都望一望單位個間隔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單位咧就係兩房改咗做1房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咁實用面積咧就531尺。咁佢嘅尺數咧係珀麗灣嚟講咧，兩房之中都算大嘅。咁佢嘅採光度咧都係好足夠嘅喎。咁飯廳同埋客廳咧都會有個大嘅採光窗啦。住咧就將兩間房咧就打通咗。咁本身咧呢一度咧就會有個牆身啦。咁兩間房就咁樣擺啦。咁打通咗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令到咧細房咧佢嘅採光咧條件都係大咗嘅。咁佢可以擺到啦，呢一間係一間好巨大嘅主人房。咁呢度擺張床，咁呢一度咧做一個工作空間都好足夠。咁靈活嘅間隔咧，令到新買家咧可以自己決定咗日後點樣裝修呢一個單位都可以。客飯廳咧就採用咗長客廳嘅設計，咁亦都咧會有一個對流窗喺呢一度嘅，咁令到空氣更加流通啦。呢個大嘅採光玻璃咧，令到成個客廳個景觀啊，甚至乎採光度都係好足夠。咁客廳你可以喺呢一度擺張梳化，呢一邊就擺個電視機櫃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飯廳，就係業主咧咁樣打通咗間客房同主人房，咁佢用埋個走廊位置咧，呢個房間嘅空間咧足足有9尺2乘15尺8咁大。另外打通咗嘅主人房咧，咁業主都做咗一個大嘅到頂衣櫃，咁儲物空間都係好足夠噶啦。咁亦都係因為佢打通咗兩間房嘅時候咧，咁本身嘅浴室咧就變咗做一個套廁。咁洗手間咧都係明瓷嘅設計啦，咁有浴缸，咁都係同當時嘅收樓標準都係一樣嘅。去到廚房就原裝。咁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，當時新鴻基嘅交樓標準，明火雙爐頭設計，儲物空間都好足夠嘅。風景咧就係向翻我哋西北嘅景觀啦，望翻我哋嘅內園景。如果呢間靈活多變嘅兩房咧，你哋又鍾唔鍾意啊？單位嘅周邊設施咧都係好齊全嘅啦，學校、超市、巴士總站、碼頭，咁都係一應俱全。咁如果你都有興趣想了解呢個單位嘅話，馬上聯絡我，咁我都會俾更加多嘅樓盤資訊啊，甚至乎成交啊，珀麗灣最齊嘅樓盤介紹我都會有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我係美聯物業嘅阿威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